係榨緊蔗汁啊！嗱，呢啲係 bamboo 即係蔗啦，就係啦，跟住就擺落去，咁佢就會搣咗啲汁出嚟，跟住咧喺嗰邊咧就會跌翻啲渣出嚟啦。呢個好解渴㗎。咁啊，見唔見到啊？佢入咗去又搣翻佢出嚟，跟住就會撳咗佢啲汁出嚟啦。咁就有一杯蔗汁啦。咁佢有個西咧就 catch all the runoff， 咁啊倒入去。咁啊，呢個係蔗汁啦。唔該晒，唔該晒。係啦，就係咁，就即刻榨出嚟嘅，意思。